大家好啊！今日系12月29号星期四收市之后吓，咁啊，港股咧近呢几日都系比较牛皮啲啦，波幅细啦，成交低啦。咁虽然过去呢两日嗰个跌势叫做即系稍微平定放缓一啲，咁但系大家知道整体嗰个大嘅趋势仍然系向下，最多只有一啲跌浪嘅反弹，而且现时系冇成交、冇利好嘅新消息。咁所以我仍然維持翻上個禮拜四同大家講，盡量去保持翻多啲嘅現金，少啲嘅倉位，保持觀望啦。咁由於年尾啊將近啦嚇、啊，結算嘅時候，咁好多基金經理基本上嚇、啊、都唔需要粉飾櫥窗啦，因為美股嗰邊就一直都咁好，港股呢邊點粉飾都冇用。咁所以其實正如落嚟呢幾個交易日可以咁講係叫垃圾時間，即係話有佢虛度。算数，冇嘢需要部署，亦都唔需要喺一个咁低波幅、咁低成交大市之下咧，去做太多利好利淡嘅部署，其实都唔需要。我建议大家继续观望，哪管科技有多少嘅一啲即係徘徊震荡，有时会炒作光伏一啲太阳能嘅股份，其实亦都起唔到强势啦。咁当然弱势嘅，包括啲生物科技股，仍然系要避啦。整体都是守候啦，啊，再有新的一啲行情或者推介嘅股份板块咧，先再同大家 update 啊。